好多香港電車主都有同一個煩惱，想喺屋企裝充電樁，手續多，費用雜，維修煩，設備仲好容易壞。1分鐘話你知 King Power 點樣一次過幫你解決所有問題。我哋推出零煩惱特惠充一充月費套餐，1個月費全包，等你輕鬆充電，即刻可以免費用上價值港幣8500蚊嘅世一頂級品牌充電樁，仲可以享受到低至1蚊1度電嘅超優惠電價。我哋用一個真實例子話你知有幾抵。如果你每月充電400度，市面平均電費大約港幣1個半1度電，你每月需要俾600蚊電費。而家參加我哋588蚊特惠套餐，即可享受月費，每月充電400度，仲平過你原本電費。慳錢之餘，仲免費擁有頂級充電設備，全包保養、全包保險，永久科技升級。呢個套餐最大賣點就係零隱藏收費、零麻煩、零基價、零安裝費、零 WRA 費用，唔使交電錶、按金。所有前期龐大開支全部幫你慳翻晒，而且福利超全面，100%全保險覆蓋，用得絕對安心。24/7全天候熱線服務，隨時有人跟進。合約期內無理由壞機包換，唔使擔心設備故障。智能 APP 實時監控更新，充電狀態一目了然。設備科技持續升級，零成本更新，永遠唔會過時。以前裝充電樁嘅所有煩惱，而家通通消失。你唔使格價，唔使快人安裝，唔使對接管理處，唔使交電錶、按金，唔使每月俾電費，更加唔使擔心日後維修同設備老化。所有繁複手續、技術問題、售後保養，全部交由我哋運營商一條龍負責。以後充電，所有煩惱交俾我哋，只留低方便、安全、慳錢俾你。想屋企零煩惱自用充電，慳錢又安心，即刻查詢 King Power 特惠充一充計劃啦！